咁跟住落嚟咧，睇睇 HKMO 團體賽嘅2026年嘅第六條啦。咁呢條係一條好難題目嚟噶。咁咧佢係咁講嘅，就有一條咁嘅兩條數啦，咁啊叫你計 A 同 B，即係 A 加 B 嘅值。嗱，唔好要計 A 同 B，可能計唔到嘅。A 加 B 先有得計。咁同埋咧，就係如果你嘗試去做 solving 咧，你會發現都係計唔到嘅。因為我都計咗一陣，發現到咧個 solving 係 solve 唔到嘅。係啦，因為計到最後咧，你會發現到咧，你係要用啲大學嘅方法先可以計到 A 同 B 出嚟嘅。OK，咁我哋唔好搞咁複雜，我哋用一個簡單嘅方法去處理，就係咩咧？嗱，咁我哋計下數咯。首先咧，我都係同正常人一樣嘅，咁啊，梗係要將佢拆做兩條式啦，包括就係第一條同埋第二條。好啦，冇問題啊，呢條係咪？咁跟住你就會話啦，我識計啦，兩邊除25啊，整走嗰啲分數先，係咪？整咗啲數字先，咁呢邊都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嗱，正常嚟講，你去到呢度就應該係咁做噶啦，係咪？係啦。我哋可以做多一樣嘅，令到佢貼近啲嘅次方，因為有啲時候咧就可以砌到啲 function 嘅樣出嚟嘅。咁等陣咧，我就可以砌到啦。去到呢步咧，就都諗到嘅。OK，嗱，咁你就發現到一樣好神奇嘅嘢啦，就係咩咧？就係而家呢個樣咧，同呢個樣咧，其實佢就嗰個一樣嘅，大家都係 A 減二。呢個 B 減二咧，同呢個 B 減二咧，又係一樣嘅喎。咁咧，我哋要發揮以前 pure maths 咧，我哋學一個叫做 injection function、surjective function 同埋 bijective function 咧，一個常用嘅技術就係咩咧？就係見到兩條式疑似一個 function 樣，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假設為一個 function 啦，即係咩咧？即係 f(x)，其實咧我哋叫佢做咧x 加五嘅 x 次方。嗱，呢一邊都係啦，g(x) 其實就會係 x 加 log 五 x。OK，嗱，係咪好似先？嗱，似多地步就係其實佢一樣咁滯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將我哋手上揸住嘅資料咧，去寫翻落去咯。嗱，而家手上揸住啲咩咧？我哋知道其實 f(a) 減二咧，應該佢就係 g(b) 減二咯，就等於翻-24除25。OK，嗱，第二個資料咧，你可能震撼啲啦。嗱，呢個係一個 exponential 同 log 嘅關係。如果大家熟手嘅話咧，或者喺以前 pure maths 證明 inverse function 係 exist 嘅時候咧，成日都用翻一樣嘅技術嘅，見到 log 咧就會俾個死對頭佢，就係俾翻個 exponential 佢啦，g5x 次咯。話我唔信喎，你唔信可以揾翻咁多年嘅 pure maths 嘅 paper two 入邊總有一條 function，總有一兩條係考你嗰啲 injective、surjective 嗰啲大題目咧，就考 log 嘅話咧，咁好多時都係用呢一個技術去處理嘅。好啦，咁根據劇情咧，咁啊你墮落去咯，係咪？然後你就會發現到一啲非常之神奇嘅嘢啦，就係咁樣啦，係咪？你將個 x 拉落嚟咧，就 log 五五啦，係咪？咁你真係會計到咧，就 x 加五 x 次方嚟嘅喎。原來佢就會等於翻我哋嘅 f(x)，即係話計算過程中你發現到 g5x 係等於 f(x) 啊，咁呢一樣嘢就非常緊要啦。啊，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哋睇翻呢一個位置，呢個係其實我寫翻啦，f(x) 其實就係 g5x 次方，其實就會係我哋嘅負24，係咪？寫呢個先啦，係咪？f(x) 即係 g5x，咁即係話咧，而家咧我就可以將個 x 咧就轉翻人啦。啊，轉翻啲咩咧？我哋可以做一個好簡單嘅對位。首先呢個位，嗯，就係呢個叫做 f(x) 咧，就轉翻做 a 減二，二減二啦。然後咧呢個位置咧，我亦都會轉翻 a 減二。
OK，嗱，即係轉咗 A 減二啊，係咪？嗱，因為 FA 減二咧同 G5A 減二咧，咁根據上面條式咧，都係-24除25嘅。好啦，咁你已經發現到咧，其實佢已經同呢個對到位噶啦，呢個對到位照抄嘅啫。呢個位同呢個位係咪對位咧？嗱，如果你熟手咧，你就會發現到係啦，即係你熟嗰啲高等數學咧，你會發現到未必係。點解咧？因為喺分純嘅時間咧，譬如呢個 input，呢個係 output，咁假設一二三咁樣啦，呢個四五六咁樣啦，係咪？嗱，你代嗰個 B 減二，即係當呢度啦，可能係出到話四。其實你代下面嗰個數字咧，可能都出到話四嘅喎。即係咩咧？即係話你個 output 一樣咧，其實係唔等於個 input 一樣嘅，係可以有唔同嘅 input 嘅，得咪先？不過唔緊要，我哋就照對位先。嚇，我等陣解釋俾你聽，其實佢唔會有呢個情況嘅。OK，咁即係話咧，OK 嗱，上面有一大堆推論，我係陣間先寫，所以咧，我發現到咧，其實咧，你嗰個所謂嘅 B 減二咧，就即係五嘅 A 減二，OK，B 減二就係五嘅 A 減二，所以 B 咧其實就係五嘅 A 減二次方嚟嘅。咁咧，而家你就可以計數啦。哦，所以你個 answer 其實就係 A 加 B 咯。OK，咁 A 加 B 啊，即係 A 加五嘅 A 減二啦，係咪？咁 A 加五嘅 A 減二又點樣計咧？嗱，咁我哋望翻一開始條路啊，嗱，要靠佢啦，係咪？咁我哋一齊減二加二啊，咁咪就係 A 減二加五嘅 A 減二再加二。咁呢度咧就可以即時變身，就變翻做呢個負，誒唔係呢個上面嗰行就呢個啦，-24除25。咁所以呢個就係-24除25再加二。咁最終咧，我哋就可以計一計個答案噶啦。個答案咧，其實就會係，睇下先。我咧啱啱翻出咧，我做咗個主項變換咧，呢度唔記得加二啊。咁呢度有減二加二，所以呢度再加多個二，係啦。咁所以個答案咧就係76除25嚟嘅應該。OK，咁啊數咧就計到呢度，計啦。咁正常人考比賽應該就去到呢度就完噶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你為咗嚴謹少少咧，我哋一定要解釋下咧，究竟點解會唔會出現頭先我哋嗰個情況？咁呢個其實係 injective function 嘅意思啦。嗱，係咩意思咧？嗱，大家睇睇咯。我而家準備咧就話俾你聽，佢唔會點樣話俾你聽咧？你頭先咧咪話咗叻咗個 f(x) 嘅，你 f(x) 其實就會係 x 加五嘅 x 次，同埋 g(x) 其實就會係 x 加 ln x 除 ln。OK，嗱咁啊 D 去一次先，嗱你 D 去一次就會係一加五嘅 x 次嘅落，嗱呢邊又係啦，嗱你 D 去一次先，嗱 D 去一次就會係一加一 over x ln 啦。好啦，咁呢個 x 咧，咁你留意啦，究竟佢會唔會出現一啲叫做負數啊，或者正數次方咧？嗱，咁我哋一齊就研究下啦。首先咧呢度先啦，呢度咧我就肯定佢係大過零嘅。呢條式啦，咁我哋肯定呢條式咧就會大過零嘅。好啦，咁呢條式係咪大過零咧？咁我哋睇下啦。嗱，我哋其實個關鍵咧就係在於呢個位置啫，係啦，就睇下呢個位置 B 減二呢個位置。咁 B 減二係大過零，咁我哋頭先就十條咗啦，係啦，應該當十條個 x 就應該都係大過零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我哋都應該會大過零嘅，喺做呢條數嘅時候，係啦，放翻呢個區域入邊啦。咁即係暗示啲咩咧？其實就暗示住你嗰個 f prime x 咧，同埋個 g prime x 咧，其實都係 strictly increasing 嘅。咁於是乎咧，你就可以知道咧，其實 f(x) 同埋 g(x) 咧係一個叫做 injective function 啦。咁中文人咧叫內射函數。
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可以得到呢個叫做結論啦，就係真係得一個可能性，係啦，exists 一個 possible value such that 你嗰個所謂嘅 g(x) 咧，就真係只能夠係嗰個-24除25啦，就只有呢個可能嘅。咁就完美地解釋咗咧，究竟點解唔可以出現我呢個情況啦？OK，咁呢條數咧就拍到呢度啦，係一條好深嘅題目。